好，去到第18題，嗱咁我哋就將啲資料咧 mark 翻落去個圖度先。AD 咧係37嚟嘅，跟住啦 BC 咧就係5嚟嘅，跟住啦 BD 呢度12，CD 13，跟住啦 CE 係9嚟嘅。就唔該計一計咧呢一個咁樣嘅四邊形嘅周界啦。咁當然嗱，一條邊、兩條邊、三條邊，咁我哋要知道第四條邊啫。嗱，其實呢度咧佢牽涉一個叫做嗰啲不視定理嗰啲逆定理嚇。咁但係其實你唔知咧，其實都係咁做嘅啫。坦白講，嗱呢個咧係直角嚟嘅。點解佢係直角咧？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呢個係要證明嘅，就係咧兩條短嘅邊嘅 square，咁呢個計出嚟係169啦，跟住13嘅 square 都係169嚟嘅。咁所以從呢度我哋就會知道咧，大個 converse of Pythagoras theorem咧，其實佢呢個真係直角嚟嘅。咁當然呢一題嘅 MC 咧，其實你都唔使理㗎啦，總之就當佢係直角就算㗎啦。咁其實又真係做到嘅。嗱，咁所以呢個係直角咧，嗱我哋不視定理可以推呢一條邊嘅。咁所以推出去咧，呢個 BA 嘅 square 加12嘅 square 咧就係37嘅 square。從呢度會計到 BA 咧，其實就係35嚟嘅，呢條35。咁最後啦。再睇翻呢一條嘅 AE 咧，其實同樣都係用不視定理去做嘅啫。AE 嘅 square 就等於9嘅 square 再加嗱呢度全長嘅 square 啦，就係40嘅 square。咁所以我哋會計到 AE 咧，其實就係41嚟嘅，呢就41。好啦，最後周界加四條邊加晒佢，咁就搞掂啦。咁所以最後計到答案咧，應該就係100嚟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C 啦。